各位网友大家好，欢迎又嚟到我哋网向编辑部嘅 YouTube channel 频道。录嘅时间系2021年4月9日。首先呢度有澳洲真 BC， 你好我好，大家好才是真的好啊。社长李敏旺，喂大家好，同埋我家灿生嘅，大家好。大家中意我哋嘅节目，除咗嚟到大台网向编辑部，仲可以去二台正向报同埋三台生冷气嗰度点赞、分享同埋订阅。將一個齊抗疫、拼經濟、反攬炒的信息傳揚出去啊！嗱，好啦，我哋今節咧講翻澳洲貿易嘅事宜啦。嗱，大家知道咧，其實咧，澳洲咧就 set 咗個目標嘅，就係咧2030年咧出口額咧就要提高到嚇1100億澳幣。咁咧，而家中澳關係十分唔好啦，咁咧。商界又坐唔住咯，咁佢哋咧就聯署，希望咧澳洲政府派一個高級別嘅貿易團咧，向中國嚇遊說，釋出一啲善意咁啦。結果我哋貿易部長啊，佢講句話好串啊，佢話嚇我哋唔使嘅，佢哋請我哋先去啦，使咩自己咁主動啊？哇！咁啊呢句話咧，就令到咧澳洲啲商界咧就嘔曬血咁滯。好似咧，澳洲商业委员会 Business Council 同埋呢个亚洲协会 Asian Society 咧，咁咧佢哋就话，目前澳洲的确咧系需要加强同亚洲地区嘅贸易，同埋咧我哋咧已经系准备咗一个蓝图，不过咧好似嗱佢讲明啊，不过咧将重点放喺印尼、印度、越南咧。好似唔係咁合理喎，因為中國咧始終咧都係一個我哋最大嘅市場，咁啊希望咧澳洲政府咧做啲嘢啦。嗱，咁啊澳洲政府咧咁啊點回佢咧？就係除咗頭先貿易部長丹特漢咁講啦嚇，喂，我哋唔使嘅，中國邀請我哋先去啦。咁啊其他嘅部門都係話，我哋首先要考慮中國啊對我哋。嘅貿易啊，會唔會影響到國家安全㗎？又係講呢啲嘅嘢啦，嚟嚟去都講呢啲啦嚇。咁咧，同埋就話我哋會鼓勵澳洲企業咧同情報機構啊合作，將巨大風險嘅中國企業咧掹出嚟。哇！喺你話嗱，我唔係話商人唔愛國，但係乜嘢先叫？乜嘢先叫做重大风险先？呢啲都系你说了算嘅噃，大佬，系嘛？嗱，大家都记得，有一次咧，澳洲嘅前贸易部长啦，而家白明翰先生唔系贸易部长啦吓，所以有时候咧，嗰啲咩穿窿一洞啊，讲嘅系错噶吓，我讲明啊。咁咧，佢咧仲谴责啊，澳洲嘅商界啊，点解啊喺策略上啊唔同澳洲？政府企埋一齊啊！即係佢覺得咧，有啲咧需要譴責中國喎，澳洲商界咁啊。但係有啲政治嘢，我覺得咧有咩必要啊？人哋做生意啫，係嘛？同埋對中國所謂嘅指控，絕大部分都係未證實過或者老屈嘅啫，係嘛？咁澳洲政府仲話咧，希望咧澳洲企業啊要化身呢個變成 FB1。要接受特殊嘅訓練，特殊訓練係咩呢？就保護自己企業嘅叫做安全，同埋保護成個澳洲嘅利益啊。因為咧可能會俾其他國家滲透，所以咧要學識點樣分清楚間諜。哇！喺呢啲好似唔係一個商人需要做嘅嘢，係嘛？係咯，個都你做你做商人同。佢系咪想每一个系咯？系咪每一个商人都要变做呢个间谍？即系话系咯，占士邦唔使咁啊！唔系我一般叫占士邦，因为我以前咧跟我屋企嗰啲老人家朝头早，因为我哋呢度澳洲都系 TVBA 咯，一样都系粤语长片嘅，有一出叫占士邦嘅成日见得。即系变成占义邦系嘛？要化要入嗰部车咧，突然之间整啲棒棒出嚟嘅系嘛？系啊，傻咩特殊培训啊？唉，真系笑死人！希治国嗰啲咁啊，
希治阁嗰啲电影最中意噶嘛，一个无辜嘅人突然间遇到一啲事，就俾坏人追杀，然之后就俾依个间谍组织啊罗织咗，你同我帮手 set up 个 trap 去捉啲坏人。你唔好咁搞啊！你害死你害死啲澳洲商人嘅大佬。系，结果个个澳洲商人都有咩特殊训练吓 ？FBI 唔系话。MI6 是不是傻的？人家做生意咋，老闆，其实都是很多都是小老百姓来的，唉，做大了这些东西。那么讲回澳洲媒体呢就说、啊、中澳关系恶化导致两个国家呢频繁的发生这个贸易摩擦呢，其实我觉得贸易摩擦都是大过看得起澳洲了，挂澳洲其实 一直都是怎么说呢，都是涉章的那个地方来的。请问澳洲有什么惩罚过中国啊？贸易摩擦应该是互相惩罚，好像澳洲是没有惩罚到中国的。是吧，那么说回啦，那的确是有大量的澳洲商品呢入华是受阻的。不过那中国呢依然是澳洲最大的贸易伙伴。亦都是澳洲铁矿石最大的单一出口市场。那咁商业委员会的亚洲小组 Asian Task Force 同埋呢个 Asian Society 咧，即系亚洲协会咧，啊，亦都整咗份报告出嚟嘅。咁报告就话咧，虽然咧目前中澳关系紧张，但系咧亚洲市场对于澳洲经济发展至关重要，尤其是中国市场。咁呢份报告咧仲建议啊，澳洲咧应该增加出口。从占 GDP 的 29% 呢到 35% 的。咁呢个 target 呢，呢个目标呢就希望可以2030年呢就达成嘅。根据计算呢，其实出口额呢咁样呢就会提升1100亿澳币。嗱，其中大部分呢就係出口亚洲啦。咁亚洲协会呢希望呢中澳关系好啲。将多啲嘢继续出口去中国添嘅，嗱，但系咧，据悉啊，呢个亚洲小组咧就咧头先讲过啦，同其他嘅商家一样，希望咧呢个澳洲封国令解除之后咧，啊，丹特汉我哋嘅贸易部长会派高级别嘅贸易团体去中国啊，释出啲善意啦，啊，或者游说一下啦，咁样咧。是表示中澳关系正常化是有机会的。嗱，讲翻以前啊，2014年就算 Tony Abbott 啊呢条友啊咁右啊，但系佢虽然是个右几右嘅人嚟嘅，啊，亦都系比较歧视女士啦，但系咧佢知道赚钱好紧要嘅，咁佢当时啊就率领咗600名澳洲政府高级部长同埋企业家，仲有行业嘅高层代表咧，就访华。亦都是澳洲历史上最大的最大规模的商贸代表团。咁而家贸易部长丹特汉呢，佢口讲啦，就话呢会重建对话关系，我哋需要一个团结的澳洲团队，涵盖更广泛的企业、政府同埋社会大众嘅。咁佢都承认呢两个国家呢仲要训练佢哋做特工。是喎，是咪去到中国哈，好似占士邦咁係咪个个哈，暗邦。占七邦真係。七七七占七邦哈。嗱，咁佢继续讲啦，咁佢就话呢两个国家的确存在问题。虽然商界领袖呢正在努力解决，但佢警告啊派出一个大型嘅团体啊去中国需要一段时间。从政府角度嚟睇，嗱呢句呢就係、是。核心我哋咁呢个题咧，咁佢就话中国唔请我哋，我哋唔去。其实咧，你都可以问一下人哋嘅吓，即系佢意思系，俾人睇，即系啲商界点解咁对佢有微言咧？系睇到佢好似好被动，即系人哋拱一拱咧，你先做系嘛？应该多啲去关切。咁咧，佢就话我啊，而家正系等待中国邀请啊，如果唔邀请我就唔去啊。咁啊，其实我觉得。就即系小弟觉得即系需要多啲嘅善意咯，系嘛？即系人哋睇到你一啲商界睇到你好似好被动啊，唔想搞啊，吓嗱咁建议咧，仲
嗱，即係呢個亞洲協會仲建議啊，當地企業咧可以利用亞裔社區，包括留學生、校友網絡，咁留學生都冇乜咯喎，而家嚇。嗱，等佢哋咧，等啲留學生嘅，即係畢業咗嘅留學生咧，可以進入佢哋嘅團隊，同埋咧擔任一啲角色，即係出謀獻策啦。嗱，咁咧亞裔小組咧，咁啊其實佢都講咗樣嘢嘅，就係佢認為啊，亞洲小組唔好意思啊，唔係亞裔小組。Asian Society 亞洲小組就認為添啊，雖然咧澳洲咧喺印度嘅醫療保健同埋啊，sorry 喺印尼嘅醫療保健同埋印度嘅金融業咧係有新嘅機會，但係咧啊，即係佢講嘅，其實咧解決當前中澳關係不斷惡化係比較好，比較係即係首要任務喎。同埋中澳关系比较复杂啲添，即系叫啊，唉，呢个单独案快快脆脆做嘢啊，大佬啊。唔好得把口。不过咁，家产啊，咁嗰啲人咪又访问魔总啊？佢话诶，魔总点啊？呢排即系嗱，佢接受梅铎报纸访问，你记住啊吓，梅铎报纸啊，咁佢当然系佢发挥嘅舞台啦。啊，梅铎报纸就问佢吓，而家中澳关系咁紧张啦。系需要修复嘅，几时做好啊？或者点样修复啊？啊，佢又系讲嗰句，嚟嚟去都系讲嗰句。我谂大家都猜得到嘅就系，我哋要一个积极嘅关系，但系我哋啊，一定啊要建立喺我哋国家价值同埋国家安全上边噶。我哋系唔会放弃我哋嘅原则噶。即系嚟嚟去去系讲啲咁嘅嘢，有讲定冇讲，系嘛？嗱，即系咁啊。呢啲叫官腔啊嘛，唔识打咧就最好打呢啲官腔，讲咗等于冇讲。系啊，同埋讲成日讲嚟讲去国家安全，你而家好唔安全咩？嗱，咁啊，其实咧，边度佢有就人得按闲？即系讲衰啲，边度有人得闲打你啊？搞你啊？杀嘢都自己谂出嚟，好啊！似人哋起个渔港咁，你又话，哎呀，好快变成军港噶啦。结果巴布亚新几内亚个市长话，你唔嚟投资，咁我咪揾其他地方咯。当时嗌你去投资噶，你唔去啊？而家人哋揾到中國公司去投資啦，咁你又嚇話，哇佢哋起軍港噶，都話漁港啊，咁你唔信都得，咁你咪當時你咪俾錢去咪係咯，佔翻個地方咯，雅個地方咯，你又唔俾又孤寒，寧願俾幾千萬澳幣買，即係唔係買啦，俾幾千萬澳幣，將自己澳洲唔睇嗰啲舊劇俾人哋睇。阿哥，呢啲有啲唔啱数喎。当地啲居民话我唔了解啲白人社会，好似好离地。你睇完，你睇完咯，咪了解咯。你唔睇，你点了解啫？衰得系立，衰得系有，即系讲衰啲，系咪嗰啲肥皂剧啊？系啊，你点知系啊？系 系咯，即系阿爸阿嫂啊，嗰啲咁嘅嘢吓，离离合合，男男女女，离离合合吓，山山聚系聚啊！我哋个个澳洲人都咁噶。咁睇完之后，哇，原来你家庭观念咁乱咯噶。哇！一个男人玩搞成几廿个嘅咁我讲嘅系我哋几套啦，都系超过30年嘅剧噶啦，但系而家仲做紧嘅就系叫我记错 Home and Away 啦。咁其实如果喺澳洲嘅观众知道我讲咩，仲有 Neighbours 两个咧，都系讲咧，喺个小镇啦，有一出咧就讲一个。沿海嘅小镇啊，一啲情情塔塔啊，等阵发现咗，原来佢阿爸又系你啊，边个阿妈个旧情人啊，有一段情啊，啲咁嘅嘢啦，啊，就系咁嘅咁啊，嘢最后喺埋一齐，原来又系兄妹啊，嗰啲老土啦。啦，系啊，系啊，差唔多嘛？啦，之后有时候交通意外啊，系总咯，之。哇，即系好心卖俾人啲嘢，就卖啲好啲嘅剧，就唔好卖呢啲剧。卖完之后，等人哋会以为话，哎呀，原来澳洲人个个都系咁噶，原来啲白人哇，咁咁啊！脸红噶。嗱，咁啊，其实魔总咧仲讲啊，系话澳洲目的啊，目的好明确。咁佢咧就强调，我哋必须同国际盟友合作，又系嗰句咧，保持亚太地区安全、自由同埋开放嘅贸易。咁咧，阿正宇啊，佢一贯咁讲啦，我哋希望同中国咧实现上述嘅。的努力合作，
我哋咧俾正咗在机朝会住呢你个方向咯，发展嘅，啊。系咯，喂，俾咗机会你投资喎，喂，加拿中国去咗澳洲投资系你 ban 佢嘅啫喎。系啊，所以其实成日讲呢啲废话，唉、哎，都唔知讲乜。喂，不过好好笑喎，同一份报纸亦系嚟自梅铎嘅，佢又自吹自擂啊。佢话啊，中国贸易对澳洲嘅制裁系有限嘅，大部分产品好快啊，佢用好快就快搵到其他市场啊，即系就快好快咁啊。其实系几时咧？请问嗱。如果有个期限嘅话，可能会系1万年，系嘛？同埋佢講話設法咁樣啦嚇，嗱咁即系又嗱话呢灌份汤啦。係啊，咁啊呢份嗱梅铎報紙就咁講啦嗱，咁佢就引述一個經濟學家叫 Ronald Roger 啊，咁其實叫 Roger 可能係印度裔咧，anyway 唔緊要，咁啊其實咧佢就話，截止到今年1月底啊，澳洲被中國限制嘅產品咁啊，包括牛肉、大麥、煤炭同棉花、海鮮。糖、木材、葡萄酒等等等等等等啊，咁咧已经啊出口额咧已经降至每年啦，记住啊，即系佢推算今年咧就系得50亿澳币嘅啫。咁咧上年咧即系19之前，sorry 唔系上年19之前咧就250亿澳币，咁啊跌咗200亿澳币啦。咁咧佢就话除咗牛肉同埋葡萄酒。因为呢啲咧真系好难揾到其他代替市场啦。咁大部分澳洲商品已经设法，你记住系设法咋，设法啊将啊呢啲商品销售到其他市场噶啦。嗱，咁啊，同埋咧，大家唔使担心嘅，啊，我哋好快做到噶啦，又系讲埋晒啲咁嘅嘅嘢啦。咁最后尾啊，呢份报纸真系擘大眼讲大话，佢就话到今时今日为止，中国制裁。吓、啊，澳洲产品咧，对于总体经济嚟讲，似乎好有限咯。诶，点解你呢份报纸同啲真正商人讲嘅嘢差咁远嘅？啊，即系人哋做生意觉得好大镬，你觉得好有限。啊，铎叔，你都几叻噶，系嘛？慷他人之慨。因为我系梅铎，咁啊系，到时咁啊，大家唔敢得罪佢咧。我哋都讲过啦，啊，有啲商人即系一啲行业啊。嗰啲大佬啊，都系匿名讲嘢咋，惊得罪佢啊？点知你会到时写衰我，又话我欠税各样噶？你份报纸力量大啊嘛，系嘛？所以啊，我都好惊啊，所以只系露个锁头咯。哇，佢写衰我真系唔使，即系等于进入呢个地狱啦。梅铎之笔，梅铎报纸之笔，吓、啊、劲过啲东房啊！系嘛？因为东房就香港啫，梅铎全世界啊嘛，全个英语世界啊嘛。啊！全个英语世界右派嘅捍卫者，最坚定嘅捍卫者就系梅铎啦。啊，咁啊得罪佢冇好嘢嘅。好，咁今次节目时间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谢大家，拜拜。拜拜。